呢個世界真係有奇蹟㗎！我一招似你公真，你估都估唔到我啲 cancer 冇晒，你話驚唔驚？你唔好喺度做戲，你根本就冇 cancer。你個扮病裝個俾我踩落，係咪？全中！要你自己開口接呢單 case，一啲都唔易啊！我有引你攞啲藥去驗，我夾硬拍咗幾粒。哇！呢啲藥好傷肝㗎。你好嘢啊！等我以為你真係會轉死成，真係會取我嚟。傻仔！我一日未瞓落棺材，我無時無刻都喺度諗，我要點樣鬥贏，點樣爭贏，點樣搶贏。邊個阻我啦就掃把邊個，你可以走，希數可以走，邊個都可以走。當我係公冇咗邊個都得，就係冇咗我 case 啦，唔得。你咪知㗎嚇，最好見血，孭多條傷人。你以為你贏硬？依家只係第一個回合，場仗仲要打落去。你又喺度做土皇帝啊嘛，我就喺度賴死唔走。我唔單止有土皇帝都冇得做，我要呢個地方連企都冇得企，我張強話嘅。我就係等呢一日，邊個有本事就邊個企到最後。唔好意思啊，張律師，你暫時唔可以翻房住，我仲有同事喺度搜證㗎。翻嚟啦！你話加我3成人工唔翻點得啊？人事部唔俾，我張強俾。仲講笑 ，Hazel 同我拎緊資料室等緊你啊，唔該啦。該。咩啦？對唔住。張律師，張律師，師傅。張律師，我係呢單 case 嘅代表律師。呢單 case 發生嘅所有問題，應該由我一個人負責，因為我個人嘅疏忽，導致到大家之前嘅心機全部白費。喺度，我要向大家道歉，對唔住。呢單收購案大家都掂過，要問責嘅話，我哋大家都有責任。依家最重要嘅就係同警方解釋到單案同你無關，冇物證我哋就揾人證，只要揾到林家源，要佢講出真相，就可以證明你無辜。師傅，我透過航空公司嘅關係查到，林家源喺3日之前乘搭一班前往台灣嘅飛機。我都喺林家源嘅 Facebook 揾緊佢喺台灣嗰邊有冇親戚或者朋友。我喺香港同埋台灣嘅討論區都留咗言，希望人知道林家源嘅下落喺邊。我 check 緊林家源之前嘅雜誌訪問，希望可以喺啲內容度揾到有用嘅線索。Sammy 啊，到時你哋嗰邊會揾邊個做呢單 case 嘅檢控官？咪或者 TC 啦，佢哋兩個最擅長打呢啲 case 嘅。你點睇啊？都好啊，點解你唔考慮下 Daniel 啦？啊？喂，但係佢兩個人嘅關係好似啊，就係因為佢兩個人嘅關係，你話如果可以喺庭上面對打呢場戲，係咪好睇好多啊？警方嗰邊應該好快會落 charge。如果我冇估錯嘅話 ，Samuel 今次應該會揾阿咪或者 TC follow 呢單 case。佢哋兩個打呢類型嘅 case 成功率係80%。你究竟有冇諗過要點做㗎？講真啦，我真係一啲辦法都冇。證人失一宗，無端端又多300萬入咗落我戶口度，我都唔知點樣去解釋。我以你嘅專業意見啦，如果我求情，你估佢減幾多刑啊？嗱，7次都有啩。你唔好再玩，你認真啲好唔好啫？你究竟諗緊啲乜嘢㗎？你同我講好唔好啫？唔好激動，唔好激動。張強，我知道你有本事，唔需要人幫你。但你試諗下，多個人同你討論都唔係壞事啊，係咪？委託書，你簽個名，我就可以正式成為你嘅代表律師。當然你可以當我係你嘅助手啦，但係身邊多個人俾意見，始終都係件好事。
我同你嘅關係已經夠複雜㗎啦。如果你再做埋我代表律師嘅話，啲行家又多樣八卦嘢講㗎啦。乜張強介意人哋點樣睇嘅咩？我覺得唔會咯。但係呢單 case 牽涉到 Donald & Co， 你唔方便揾裏邊嘅人幫你手㗎，何不俾個機會我咧？張強，你俾天幫你啦，好唔好啊？張先生，由而家開始，我就係你呢單 case 嘅代表律師。麻煩晒你啊，葉律師。我哋好耐未試過約埋一齊傾偈咯喎。點啊？我有啲咩事？丁奇嗱，大家咁熟，我諗唔需要轉彎抹角。你有冇辦法幫我哋揾到林家源出嚟？我諗我幫你哋唔到啊！一直同林家源接觸嗰個係 KC，唔係我。只要你幫我揾到林家源，我會用主席嘅身份即刻升你做 managing partner。你同 KC 一樣咁高咁大，唔使再睇佢面色做人。呢個交易你滿意啦？多謝你啊，希素。你夾硬拱我去同 KC 平起平坐，即係拱佢去死。我膽好細嘅啫。我一日睇住 KC 面色，一日都會有好日子過。我已經心滿意足。你哋都係律師嚟嘅，你哋應該知道張強今次係輸咗90成。如果我係你哋嘅話，唔會再立亂落注落呢個男人度。好啦，唔同你哋傾住啦，我哋真係開會，係咪先？依家點算啊？你要記住，而家只有你先可以幫到張強。喺 Donald & Co 入邊，最大嗰個唔係 KC 啊，係你。你嚟做咩啊？呢邊，Sir Jason， 我問緊你哋喺度做緊咩？我哋嘗試揾緊望德基金嘅總裁林家源。呢單 case CCB 已經跟緊，當自己係咩啊？警察啊？邊個出糧俾你哋啊？唔係張強啊！我唔想公司嘅員工喺工作時間裏邊做埋啲無謂嘢。呢度係公司10年嚟處理個 case， 你哋既然咁得閒嘅，同我將所有嘅 case 再睇一次，然後每個 case 再寫一份 report 俾我。如果做完嘅話，仲有時間，我攞多10年俾你哋仲得。我唔想公司嘅同事喺度做埋啲無謂嘅嘢。KC，咩事？我想申請 annual leave， 我要即刻放晒啲假去。我都有日假，我要即刻放。我都要即刻放大假。我都要即刻放假。我都係。我都要攞 annual leave。你哋個個都要攞假啊嘛！我一個都唔批。邊個夠膽仲喺公司時間做埋啲無謂嘢嘅，就真係擅離職守。邊個繼續做，我炒邊個。1、2、3、4、5。Sita，係，即刻落人事部，預備6封解僱信。知道。KC，呢6位同事並唔係做緊無聊嘢，亦都唔係擅離職守。佢哋做緊嘅係我叫佢哋做，係公事。張強單官司同我哋 Donald & Co 一啲關係都冇。你夠膽話佢哋做緊嘅嘢係同公司有關？我係公司主席，我話有關就有關啦，唔需要同你解釋咁多啊。希素，你淨係攞主席呢2個字嚟壓我啫。我唔係咁嘅意思，我只係想話喺呢笪地方，我係你上司。好，我不嬲好尊重公司架構，主席啊，梗係最大㗎啦。我想話俾你聽。要揾多100個人又好，1000個人又好，都改變唔到嘅事實。張強冇咁教。幾時嚟？警方啱啱公佈會正式起訴張強。你即係同我 call 我 YTK 嗰班委員，我要聽日即刻 call 我大會，我要張強即刻離開公司。我睇下希素憑咩保住佢？
一姐，師傅咧？神子都冇出過嚟啊！咩事啊？警方嗰邊已經落案起訴，我仲收到風，律政司負責呢單 case 嘅檢控官係 Daniel。我知啊，我同佢講嗰陣時，佢淨係講咗我知啦3個字就收咗我線啦。我要俾你嘅。師傅將佢嘅公司股份委託俾我，由我代佢管理嘅。佢咁似交低身後事嘅。Can you see light in my eyes? Like a child waiting for Christmas. The stars in the sky watch as I sigh. Can you see what they see? Look at the trees this way. They feel the touch of the breeze. Rachel， 嘈醒咗你啊？頭先見你杯咖啡飲晒，幫你沖個杯啫嘛。唔該晒你 ，Jason。Can you hear what I'm saying? 張強，其實喺開呢個會之前咧，我真係要同你講一聲抱歉嘅。以你同訂呢個關係咧，我係好應該揾另外一個同事咧去接受呢單 case。不過咧，我真係 sorry， 我真係調配唔到人手。我諗你唔會介意我咁安排我。冇所謂，檢控官係邊個都好，我哋打嘅係法律，唔係打人。果然夠專業啊！咁我就放心啦。訂啊，可以開始。就你哋呢單 case 嘅表面證據，我哋經過研究，如果你哋想推翻今次嘅檢控，機會好微。其實你今次嘅檢控咧，理據係好唔夠嘅。你檢控我嘅當事人串謀詐騙，咩叫串謀？係咪有共犯？而呢單 case 嘅共犯係邊個咧？係望德基金前行政總裁林嘉源。咁林嘉源而家喺邊度咧？警方有冇同佢落去任何口供？嗱，就算我哋揾唔到另外一個被告都好，客觀嘅證據咧，足以證明我哋嘅指控係正確嘅。嗱，張強喺呢一單交易裏邊咧，你係代表永業銀行，咁即係話你同望德基金嗰邊應該係一啲嘅金錢瓜葛都冇。但係點解林嘉源會喺完成交易之後將300萬存入你戶口啊？我唔知道。任何人只要知道我當事人嘅戶口號碼，佢都可以喺我當事人唔知情嘅情況底下存錢入佢戶口噶嘛。至於點解咁樣做呢個問題，你應該揾失咗蹤嘅林嘉源咯。Well 嗱，我哋咧就已經喺電信公司嗰度咧查過晒林嘉源嘅手提嘅通話記錄，喺佢存錢入張強嘅戶口之前嘅前1分鐘，佢發咗個短信俾張強。Daniel， 個短信內容係咩？個內容係張強 ，Thanks for help。張生，點解林嘉源要多謝你？我收到佢呢個短信嘅時候，一啲都唔覺得出奇，因為佢係呢單交易其中一方，佢 send 呢個短信嚟多謝我都好正常嘅。唔係啊嘛，你咁都覺得正常？一句 thank you 就入300萬入你戶口喎。我相信你完成呢一單收購，永業銀行都唔會俾到呢一個數目嘅律師費你啦，係嘛？So 呢300萬其實就係林嘉源多謝你幫佢篡改文件，令到佢可以將嗰間面臨破產嘅公司能夠成功脫手嘅非法回傭。你點能夠將假設嘅問題當實質嘅證據指控我當事人？公平咩？我要求律政司延遲處理對我當事人嘅起訴，直至揾到失蹤嘅林嘉源為止。絕對冇可能喎！但係林嘉源係呢單 case 嘅關鍵人物，我係有權要求俾時間警方，直至揾到林嘉源翻嚟協助調查。3個月啦，3個月我哋覺得係好合理啦。1個月，就算多日我哋都唔會再俾。其實咧，我覺得你哋與其將啲時間交俾警方，不
不如你考慮一下我哋呢一邊提出嚟嘅條件啦。人啊，你同佢哋兩個講講我哋提出嚟嘅方案。Jack， 如果你肯認罪，我哋會向法庭建議裁減你嘅監禁年期。我哋保證會低過10年。我哋可以即刻答覆你，我哋唔會接受你嘅減刑方案，我哋更加唔會承認控罪。我會考慮。你俾下時間我，聽日我會俾個答覆你哋。點解要考慮個減刑方案啊？你唔覺得到呢個時候咩方案都要試下嘅咩？你唔係話俾我知你連打都唔想打就舉手投降係嘛 ？Michael 啊，呢單官司你應該好清楚，除非揾到林家源出嚟肯企喺我呢邊作證，如果唔係嘅話，認罪減刑會係最好嘅方法。我作為你嘅代表律師，我絕對唔會贊成你用呢個方法。Michael 啊，咁你幫我諗一個理由啊？點解我完全唔知道啲文件俾人改動過咧？點解我銀行戶口無端端會多300萬？點解林家源臨走前仲要 send 個短信嚟多謝我啊？KC 搭得呢個棚嚟裝我，佢肯定唔會留個出口俾我走。以我經驗，7成入罪率係7成，你覺得我估計係悲觀定樂觀啊啦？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張強已經正式被警方起訴串謀詐騙。我身為公司嘅 managing partner， 我係有責任監察好公司每一單嘅 job， 所以我今日喺度向大家鄭重講一聲對唔住。係張強佢以權謀私，其實你唔使怪自己喎。佢恃住自己有特權，根本係當公司無毒。好多謝幾位股東對我嘅信任，不過就呢件事，我覺得公司應該採取應對嘅方法。我建議要張強馬上停職，同時亦都以Donald & Co嘅名義發放新聞稿，向公眾表態我哋公司絕對唔會包庇同事。對於今次張強知法犯法嘅行為，我哋要強烈譴責。啱啊！張強係公司嘅毒瘤，應該馬上切割。希素，你係公司嘅主席，呢份新聞稿就用你嘅名義向傳媒發放，冇問題啊嘛。我反對咁做。在座嘅都係專業律師，根據無罪推定嘅法律準則，我哋根本冇資格去斷定張強犯任何一條刑事罪。喺法庭就唔可以未審先判啫，但喺度公司嚟嘅，客人憑咩委託我哋律師樓啊？就係憑聲譽2個字。任何影響公司聲譽嘅員工，無論你係主席又好，一個信差又好，都冇資格再留喺Donald & Co。我係公司最大嘅股東，講聲譽嘅話，我比你哋更加緊張。但係咁樣都唔代表我哋可以唔顧法律精神，夾硬判一個同事有罪㗎。KC，如果第日判張強無罪嘅話，我哋係咪又要發另一條新聞稿向公眾道歉啊？Hazel，你講得啱，公司以前同樣出現呢個狀況，我哋應該公平對待張強。咁係咪我哋公司應該咩都唔好做，由得外邊啲人亂講，有啲傳媒亂寫啊？我覺得我哋應該要企翻張強呢一邊，就算幫唔到佢，都唔應該踩多一腳。我覺得呢件事應該要低調處理。大家咩意見啊？張強，你點睇？新聞稿可以唔發，公司可以唔表態，但係張強應該即時停職。我贊成，呢個已經係最大嘅讓步，就交由張強你接手。Hazel，你唔反對啊嘛？我唔反對，不過接受張強手頭上工作嘅，佢一早已經安排好，唔需要勞煩其他同事。阿力。Hazel，你唔係話嗰個人就係阿力係嘛？阿力係張強嘅徒弟，由佢接手翻師傅手頭上嘅 case， 我覺得好合理啊！我唔係話喺度爭嘢做，張強而家手頭上有3單 job， 涉及嘅金額有成2億。阿力，你同大家講，你實習完咗幾耐？半年都未夠，公司就將2億嘅生意交俾你，我覺得太冒險。係，我係未夠經驗，但係唔代表我唔夠資格。呢度係一份授權書。我師傅將佢手頭上嘅公司股份全部委託俾我管理，我作為公司其中嘅股東嘅代理人，名義上又好，實際上又好，我都有權接手佢手頭上所有工作。我諗你哋應該冇理由反對㗎。理由好簡單，因為你未夠班，大哥話係咪？就算所有人話我未夠班，我依然都有呢個權，除非你入稟法庭申請我呢份授權書係無效嘅。
KC，喺張強呢單 case 未定案之前，我相信阿 Nick 係最好嘅人選。你唔反對我？講真啦，如果我要反對，我可以講出好多理由出嚟。不過我贊成，我相信阿 Nick 係人才。我認為公司應該俾啲機會啲後生嘅。如果張強呢一單官司真係出現咩意外嘅話，由阿 Nick 頂替張強個位，我認為未嘗唔係一件好事。今日 KC 晏晝出咗個 memo， 話所有員工都唔可以掂張強單 case， 你覺得我哋應該點做？唔好同 KC 作對，喺公司度做翻公司嘢。希望林嘉源喺網站見到我哋留言之後，會主動聯絡翻我哋。誒，張強咧今日咪去咗律政司嗰邊針數嘅，你話傾成點啊啦？我問過 Pat 姐啦，佢話張強成朝都冇打電話翻嚟。我諗佢應該冇事嘅，佢把口咁犀利，律政司班人應該唔夠佢講。Martha， Hazel， 你有冇見過張強啊？佢今日全日都冇翻公司喎，咩事啊 ？Michael 今日同佢律政司嗰邊開會，佢話我聽，張強會考慮接受律政司提出嘅認罪方案。嚇，單 case 都未上 court， 咁快就話要認罪？我今日打咗好多次電話俾佢都冇聽。你試下再打俾佢，你叫佢千祈唔好認罪，就算我官輕判，坐5年監，一定走唔甩。我係張強，我而家唔得閒聽你嘅電話，請你喺邊一聲之後留低你嘅口信，我會盡快覆你。張強，我同你講，你去認罪嘅話，我就殺咗你。就望德基金涉嫌欺詐，警方仍然揾緊懷疑案中主腦林嘉源。就同一單案，律政司已經正式起訴一名張姓律師，案件已經排期下月10號開審。幾時？唔阻你嘆紅酒啊嘛？唔得，坐。係啦，今日你同阿 Michael 上律政司嗰邊針數，點啊？傾成點啊？順唔順利啊 ？Samuel 你都識㗎啦，佢份人啊，乜都企得咁硬，一步都唔肯讓，傾成3個幾鐘頭，和解方案就傾唔到啦，扯拍期方案你傾到過。你咁有經驗，你應該知道點選擇嘅。講真啦，呢單官司我真係投晒行。如果揾唔到林嘉源出嚟作證，呢個死貓我食硬。串謀詐騙最高刑期係14年。如果律政司嗰邊幫你打到個7折扣埋假期，都唔使坐8年，有得諗嘅。條數我都係咁計，不過我諗過㗎啦。一個人入去坐悶悶地，你話有盤嘅話咧，啲時間會好過好多。幾時啊？呢個位我預咗俾你㗎。喂，張強，你講笑話真係越嚟越好笑。幾時啊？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呢一份就係你當日接收望德基金所有文件嘅時候親筆簽名嘅確認書。你係第一個人接收呢批文件，亦都係你刪改完呢批文件之後先再交翻出嚟。哎呀，張強，哇！估唔到你學我簽名啦，學得咁鬼似啊！我揦下眼以為真係自己簽上去啊！你唔知有鑑證有筆跡專家嘅咩？整張咁嘅假嘢，你覺得你會兇到我啊？我都唔知㗎，咁事到如今咩都要試下㗎啦。我聽日咧就攞住份確認書去警署自首。串謀刪改望德基金嘅文件，總共有3個人：林嘉源、我同埋 KC Louw。呢份確認書就可以證明你一早知情。繼續，有時間我都想聽你嘅故仔點作落去。我透過你認識林嘉源，你同林嘉源係舊同學，有利益關係，所以你就入醫院演一場戲，等可以順理成章咁接手呢單 case。係咩？
跟住點啊？繼續。我喺醫院探過你2次嘅會面內容就係你教我點樣將望德基金投資虧損嘅資料改到變成賺錢。等永業銀行收購咗呢件垃圾之後，我同你就可以攞到着數。精彩，仲有冇啊？收購完成，林家源至少袋咗10億走。佢臨走之前分咗300萬俾我，咁當然唔少得 KC 你噶啦。成件事係你一個人喺幕後度做策劃，你嘅分成應該係最多。我估計起碼有5000萬，係咪？喂，如果呢個古仔係真，我啊真係發達咯！唔怕話俾你聽，我俾老婆分咗一大卷，而家銀行入邊啊，加埋個零頭8位數字都唔夠啊！嗱，你成個古仔最唔合理就係呢一點啊，張強。係喎。我尋晚度呢個古仔嗰陣時冇諗到添。咁如果我話你冇將呢啲錢入落你平時個戶口度，你將所有唔見得光嘅錢全部以投資嘅名義入晒落去永日證券入邊，咁你喺證券行入邊嘅錢唔止8位數字㗎。邊個話俾你聽？我喺永日證券有個投資戶口。你唔好唔記得啊！我係你前妻嘅代表律師，咁搞離婚梗要查清楚雙方嘅財政狀況㗎啦。我睇到你前妻喺永日證券裏邊經常有大額交易，而呢個戶口名咁啱又係 KC 撈你。我呢個古仔作到呢度，你覺得我作成點㗎啦？我喺證券行有個投資戶口，投資有股票係咩問題啊？你點樣生安白做都冇用，你唔使旨意拉埋我落水啊，張強。呢份協議書當然係我生安白做㗎啦。但係警方順藤摸瓜查落去，就會發現呢個古仔嘅 ending 原來係真嘅。你個戶口唔單止林家源入過錢落去，仲有好多不明來歷嘅錢喺裏邊。KC啊，我係擔心唔陪你坐得咁耐㗎啦。不過唔緊要啊，你人緣咁好，喺裏邊一定識到好多新朋友。張強，你想點？個棚你搭出嚟嘅，你梗有辦法拆翻佢。聽日晏晝3點鐘，我約咗律政司嗰邊開會。我唔理你用咩辦法都好，你都要話俾佢哋聽，我同林家源單案一啲關係都冇。你成晚去咗邊啊？電話又唔開，你有冇偷俾你留言啊？部電話擺咗喺個車度叉電啊嘛，話時話啦。就算我真係接受律政司嘅認罪方案，你都唔使殺咗我咁誇張啊！張強，我認真問你，你係咪諗住要自首？你知㗎，仲喺度考慮緊。我唔係同你講笑啊！而家公司裏邊個個同事都幫你做緊嘢，喺姐 Martha 個個都好緊張呢件事。你自首嘅話，即係等於出賣佢哋。希素啊，由依家開始，你同其他人都唔需要理呢件事，唔需要再去揾林家源。就算俾你揾到林家源，佢亦都唔會出嚟幫我作證。呢件事等我自己去解決。你係咪已經諗到解決辦法啦？我咪同你講咗咯，呢件事已經同你無關。如果你要幫我嘅話，就冇問咁多嘢。有關㗎，我係有責任㗎。嗰日如果我聽 Pat 姐講咗，知你簽過我名咪好咯。如果你唔肯嘅話，我咪用主席嘅身份終止嗰個 job 咯。但我都冇咁做。你冇咁做都好正常啊，因為我自己都冇聽阿 Pat 講。如果今次我真係要坐監嘅話，我唔會怨任何人。你呢度擔心嘅唔係我呢單官司嘅結果，係如果我唔喺你身邊，你點樣先可以坐穩呢個位？張強嗰單新聞我都留意到，真係估唔到，連我都會落錯注。張強居然輸咗俾 KC。張強今日就要答覆律政司嗰邊，佢好可能會認罪求情。
我有咩辦法可以幫到佢啊？你乜都唔使做，呢單官司好難打嘅。我同張強嘅協議亦都要正式終止。如果 KC 同班委員要踢佢出公司嘅話，你記得要賣個順水人情，無謂同 KC 佢哋正面衝突，知道嗎？爹哋，我想你幫張強諗下辦法。夠啦夠啦，由依家開始，我唔想你再喺我面前提到張強呢兩個字。仲要聽爹哋説話，約阿 YT、KK 佢哋出嚟，你要爭取呢啲細叔伯嘅支持先得㗎。做咩啊？我都未講完。對唔住啊，爹哋，我想爭取時間幫張強解決呢場官司。張強佢從來都唔會違反合約，你同佢嘅合約到而家都仲生效㗎。係咩？咩事啊？今朝張強一早翻咗嚟公司，仲叫全部人唔使再幫我揾林家園。睇嚟佢已經打定輸數。Samuel 嗰邊有咩講？我啱啱同佢通咗電話，佢話張強同埋 Michael 已經上咗去等緊開會，佢覺得張強認罪嘅機會好大。同我打個電話俾 Samuel，叫佢將個會押後多陣。點解？我而家考慮緊，係咪應該要放生阿張強？Sandy 啱啱通知咗我，所以個會要推遲半個鐘開。你估 KC 係咪仲考慮緊你嘅要求咧？我唔知。張強，你覺得佢會唔會幫你解決件事啊？貪錢貪權嘅人最怕死㗎啦！我俾兩條路佢行，一係就俾我拉埋落水一齊死，一係就拖翻我上岸。我點都唔信 KC 會揀條死路嚟行。幾時俾你嚟啊？原來佢匿埋喺度偽造呢張清單表，冇 KC 嘅簽名，想屈佢呢單案有份啊！佢咁做咪即係反多兩條嘴？KC， Hazel啊，你有冇時間啊？想同你傾下張強單官司。好啊。點啊，張強？考慮咗一日喎，有冇啲咩決定？啊，唔好意思。Hello。Samuel，KC 啊，麻煩你幫我押後會15分鐘，唔該晒。哎呀，唔好意思啊，司長咧有啲好緊要嘅嘢同我講，我諗我要阻你哋多15分鐘，收台先。Hazel 嚟咗啊！我見你呢一排咧為咗張強單官司頻頻撲撲，辛苦你呢個主席。KC 唔好再喺度兜圈啦，幫我一個字唔幫我兩個字，我唔想再喺度浪費時間。Hazel，我好明白你而家嘅心情嘅，我揾得你上嚟，當然係想幫張強啦。Samuel 私下同我講，就算張強肯認罪啊，呢一單案嘅官至少要判8年啊！你係咪可以聯絡到林家園翻嚟作證啊？林家園喺台灣住喺邊度，電話係幾多號，連佢屋企人都唔知，但係我知，只要我一打個電話，就可以證明張強係清白，律政司就會馬上撤銷起訴。咁麻煩你即刻幫我聯絡林家園啦。打呢個電話好易，但我揾唔到個理由俾自己。呢個氹我掘咗好耐㗎啦。而家就快要安死阿張強，我做咩要伸手拉佢翻上嚟啊？點解？你俾到個理由我咪即刻幫你打呢個電話。究竟你想點啊？你講啊！你有冇聽過等價交換？每一樣嘢都有價值嘅，只要你攞到相同價值嘅嘢，咁咪可以交換。你想交換啲咩？你坐緊嗰個位，當到人高主席位。應該輪到我嚟做。阿 Sam、Sita、Eva， 即刻同我 call 晒所有委員翻嚟。KC 同 Hazel 半個鐘頭要開個緊急 meeting， 一個人都唔可以缺席。唔好意思啊，
個會咧一拖再拖，我真係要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因為喺15分鐘之前，我收到一個由台灣打嚟嘅長途電話，而打嚟嘅就係呢一單案嘅主犯林家源。佢有一段説話專登要我錄低嘅，我喺呢度俾大家聽啊！我係林家源，篡改網德基金嘅收購文件。其實我冇任何共犯，犯罪嘅只係得我一個人。我拉張強律師落水，本來諗住擾亂警方嘅調查，但唔知道點解我個心越嚟越唔安樂。我知道香港警方已經正式起訴張強律師，所以打呢個電話嚟幫佢澄清。如果張強律師喺度嘅話，我想親口同佢講聲對唔住。唔好意思啊，張強，我會即刻依照程序撤銷對你嘅起訴。唔該晒。今次咁急揾大家翻嚟開呢個會，係因為希 Sir 有一個好重要嘅決定，佢想盡早通知大家。希 Sir，你同大家講。我喺度想同大家講聲對唔住，我想話俾大家聽，以我嘅資歷同經驗，根本唔應該坐主席呢個位。我今次去揾個爹哋，我同佢講我想退落嚟，主席呢個位應該要揾一個更適合、更有能力嘅人去做。佢都贊成我呢個諗法。我同佢心目中已經有一個人選。我喺度用當兩區主席嘅身份做最後一次動議。我提議由 KC Lau 接替我做東嶺區委員會主席，贊成嘅請舉手。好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今日希 Sir 同我講話，佢想退落嚟，仲話想由我接替佢做主席呢個位。我同自己講，要我坐呢個位得，但一定要全票委員通過。只要有一個唔贊成，呢個位我點都唔會坐。但我估唔到8票對0票，我好感激大家對我嘅信任。我唔會保證 Donald & Co 將來會發展成點，但我夠膽保證，你哋今日投咗呢一票，一定唔會後悔。希 Sir，好多謝你投我一票，你放心，我唔會令你同你爹哋失望。做咩啊？你哋知我退出咗主席呢個位，個個等住嚟恭喜我。其實我覺得係咪主席都唔緊要，最重要嘅係我可以繼續喺度同大家一齊做嘢。今日係我最後一日坐主席呢個位，我想喺度用主席嘅身份嚟多謝大家，多謝你哋。我知道你用主席嘅位換咗啲咩翻嚟，我代張強多謝你。我要去人事部投訴，第日點都要揾個好似你咁好嘅秘書。
我睇到新聞，律政司嗰邊已經撤銷控罪，冇事就好啦。我履行唔到卓 Sir 嘅合約，我同佢嘅協議由依家開始正式結束。但我張強同你卓如中嘅合約，就由呢一秒鐘正式開始。只要當呢人曲有你卓如中嘅一日，就一定會有我張強。何為看穿真假？何為是非黑白？人在變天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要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雨滑，未來極力維護的不會推翻，沒困惑。我信地付盡全部代價，在這邊緣路間將一切的公正理。